個蘋果突然暫停咗，跟住咧要玩個通過個炸彈。呢個遊戲咧就一個專門咧俾一個即係將啲炸彈俾人哋，唔好俾，即係人哋俾你炸彈嗰時，你要俾翻人哋，唔係如果你唔俾咧，你就會俾炸死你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唉，嚟，我哋 skip 咗佢啦，唔睇嗰個啦，我哋直接睇嗰個最後戰爭係點？睇嚟咧，剩翻3名玩家咧就會進行呢個決鬥。嗱，我猜係呢個豬嘢，即係呢個 Minecraft 幾個豬嘅呢個人贏咯。嗱，我都話啦，我賭咗一把啦。啦，到我嚟主角啦！呢個人嘅行個路有啲，哇！呢個人行個路有啲奇怪，我咁行嘅。我哋睇下佢喺度要裝個俾，做乜事啊？佢突然消失咗。我頭先仲想講佢要裝 B 裝到幾時？唉，嗱，我至少咧要攞到前3名啦。有炸彈，俾我！今次我哋要我要求唔高啦，至少9名左右，唔好個10位數就個位數啦。嗱，必須個位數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冇人俾我炸彈嘅，真係冇人俾我炸彈，我有啲唔安樂喎，冇個興趣感啊！呢個遊戲嗰個興趣感又冇咗。嗱，而家咧我已經係個位數噶，已經。第7名啦，我已經第7名啦。嗱，顯示嗰個剩餘7名玩家噶嘛？睇下我可以活到第幾名？據我所知啊，經過我之前咧拍嗰啲影片啊，基本都係好似冇贏過咁。據我所知，我應該可以攞到個第3名啦。第3名啦！我講嘢講少咗。喂我！唉，攞咗第5名。唉。嗱，再次呢個豬咧又入咗呢個決賽啦。我哋睇下佢究竟可唔可以攞到呢個先。嗱，我支持呢個豬啊！嗱，而家呢個雀仔咧都係冇辦法啦，我以為佢仲贏添，頭先係呢個猴子殺咗我，記住佢。話俾你聽，今次咧我就賭一把。如果咧我今次入唔到個位數咧，我又喺嗰個 pistol 咧送個嗰個歐幣。真噶，真送嗰個歐幣噶。唔送唔得噶，OK，
我睇下活唔活到出去先。嗱，而家第19名啊，暫時都好輕鬆。哇！死咯！死啦！第19名就死嗱，我下次真係唔俾㗎，我真係要到100送人哋 logo， 咪送人哋歐幣啦，冇錢啦，我走啦，唉。